你真係你有同佢有仇請佢斯里蘭卡。貴氣嘅味道喎，呢隻雞做燒雞人哋做到咁樣好嘢。睇個雞啊！如果做餐廳，千祈唔好做，從遠唔好做，害咗你。一啲隻蟹點樣出嚟咧？因為去斯里蘭卡旅遊啊，我請你去斯里蘭卡旅遊啊，你學你米強攞學係咪真係啦？好係非常之好玩，係號稱太平洋最後一粒明珠啊嘛。但我去咗之後覺得係太平洋最後一滴眼淚，好柒冇嘢玩，悶到，即係你嗌邊個害佢咧就，所以個個去完咧發嗰啲小紅書都話好柒好玩，因為恨不得你去一次。我睇心你唔睇心啊嘛，好撚慘啊！因為你知唔知斯里蘭卡嗰啲海係點樣㗎？第一游撚唔到水嘅，第二所有海鮮都冇油，我已經係受盡煎熬。嗰啲海鮮係原則食唔到㗎，我點整都唔好食嘅。你懟晒油佢都冇油花嘅，瘦嘅啲龍蝦都係，你會餓死嘅喺嗰度，都係食印度餐咯。然後唯一一間米其林3星係我走嗰日去機場見到，就係食蟹，我冇食到。捱咗個幾星期冇食到嘢。如果你有乜個導遊冇同我講啊，唔該，呢隻蟹係唯一斯里蘭卡最頂級嘅食材，所以有陣時好奇怪，咩都唔好，佢總之有一樣嘢好就係呢樣，係任何地方代替唔到隻蟹。佢唔同嗰啲菲律賓蟹啊，嗰啲係粗啲嘅，所以我又唔想抄佢嘛，因為佢本身就做牛油蟹係西式做法啊嘛，西咁我哋就一個西廚。當時我哋嗰個西廚都貴嘅，貴嚟原先嘅西山總廚、湯所、荷蘭廚，係嘛？再加我哋而家呢個御龍軒簽個3星，米其林3星，開業第一手一定要做呢隻，填補我對斯里蘭卡嘅食撚晒嗰啲蟹啦。而家成個廣州啲斯里蘭卡俾你攞晒一大嘅。你真係你有同佢有仇請佢斯里蘭卡。邊日幾仲喺買？黃山市場啊，原先冇呢啲貨。原先冇攞唔到貨。冇係變得上海有貨，上海有貨㗎咋？寄到上嚟真係難，咁所以我見白冰食過一次咯，揾個供應商就一定要幫我揾隻蟹翻嚟，咁先黃山先開始有呢隻蟹。好多而家廣州都量唔多嘅，量唔多，因為由你國內你話千幾蚊隻蟹，香港就買得起啫。所以寧願食阿拉蟹啊。係啊，咁啲人話我食阿拉斯加蟹咧，其實兩件事嚟嘅。哇，哥。佢同你家族成咁喎，一下子中止晒喎。哦，仲好多你啊，下邊幾多料？交足貨啊！仲有隻雞。呢隻雞喺松魚面前要鬥下法先。我呢隻燒雞，你點評？哇，賣上嚟！呢隻燒雞，呢隻燒雞賣幾錢？半隻係188。唯一缺點咁貴咯，你試下，你真係試下。個個試下先。哇！呢隻你係食咗佢啦，點話？油冧冧，哎呦！呢隻雞髀真係一定要點啲懷疑。我都細塊㗎，我都好少睇呢個嘢啊。斬咗佢。貴氣嘅味道喎，呢隻雞做燒雞人哋做到咁樣好嘢。即係好多人都唔認，我農莊燒雞有農莊燒雞好啊，唔係話貴真係好。但係呢隻燒雞佢係複雜嘅，佢有技法啊嘛。一般農莊燒雞你新鮮，懟落去現烤咁都好食，唔好食啊，食緊雞嘅原味。但係你話玩啲技法。佢有同其他燒雞嗰種高級感調落去，嗰個煙味嘅，同埋佢嗰成個粉醬出嚟。咁呢隻應該都係御龍軒嗰隻。嗰啲牙唔好點咁多。佢原先嘅本地就有㗎啦，咁就可以跟住勾鹹咗落啲。我覺得呢個懷疑，佢不如攞個鹽樽出嚟咁樣審會，你一讚落去咧，就肯定鹹。哇！好食都得。睇隻雞啊！如果做餐廳，千祈唔好做，從遠唔好做。害咗你。點解？太高成本啦！好撚多差評。幾靚啊！啲雞賣百幾蚊半隻，咁複雜做咩啲味？雞回咩雞唔靚咩咁？啲阿婆咁講。解釋成本太重啦。啲阿婆咁講啊，咁肯定啦，我食。佢都係一個好有錢家婆嚟佢有工人有錢㗎，嘅，收緊租喺隔離。佢唔係因為貴，佢係對於呢個雞嘅價格係好敏感嘅。你做咩要賣半隻百幾蚊嘅雞？佢覺得好食都係覺得你貴，好難。但真係好食嘅，你試下咩？靚過七月飛嗰隻啊！咩？我呢隻高級，啲味真係好食你上。有高級啊！即係御龍軒個版啦，冇改一個御龍軒個版，你試下。佢執呢個真係執啊！平凡中見不平凡，就係呢啲功底菜。